又係我 Tasha 師傅啦。咁今日咧就會同大家講屬牛嘅，屬牛嘅朋友你都係犯太歲嘅。咁但係今次嘅犯太歲就係害太歲，就你今年會遇到好多小人啦，好多人督你背脊啦，官非啦，是非啦，所以會令到你嗰個壓力非常之多啊！你唔知道點樣去發泄處理啊，人際關係上面咧就相對於比較弱嘅，但係咧你腳踏實地去做嘅話咧，去克服佢，千祈唔好俾呢啲小人去影響你。同埋今年記得要留意，譬如可能有啲網絡嘅陷阱啦，好容易會遇上一啲官非啊，即係俾人呃都係一個官非嚟噶嘛，會破財啊等等嘅嘢啊嚇。所以今年做嘢穩陣為主啦。總之步步你都要好小心，即係話人哋叫你去合作嘅話，你諗一諗，即係或者直情可能唔好住啦，停一停先，係啦。另外仲要咧留意啊脾胃啊皮膚問題啊，尤其是外出嘅話咧，就盡量唔好食生冷嘢，唔好食海鮮啊，因為見到今年啊個腸胃比較弱少少，不特止仲會好容易會有食物中毒啊。